This is Zenobia. Here is the Cantonese channel. Please turn on closed caption, CLS and subscribe my channel. Thank you.咁今日呢，就同大家嚟到 Granville Island 做遊客嘅。呢度島仔細細，但係藝術氣息好濃啊！唔講咁多，馬上開始。一出到嚟地鐵站呢，我發現我有少少中咗伏㗎。我嚟到呢一邊呢，要轉船嘅話呢，要行10分鐘先去到嗰個 water bus 嗰個 station 度咯，完全係玩嘢。如果要轉巴士嘅話呢，係要好似2點幾先有車，我依家大約都未夠2點，係咯，1點半咋。咁所以呢，唯有行下啦。我都未出過其他站，嚟咗咁耐，我都係 stay 咗喺 Richmond Brick House 啊，去過阿伯甸啊，跟住好似冇去過啲咩地方啦已經。行到嚟呢一個位呢，沿住指示牌落到去呢，就係一個碼頭嚟㗎啦。咁個碼頭呢，都幾骨子下嘅，我都有少少唔係幾相信佢係一個碼頭嚟嘅。好似一片虛無咁啊，大佬！就咁睇個樣呢，一啲都唔似會有船嚟啊！即係到底係咪真係喺度鬥？但係點知呢，企咗幾分鐘就有第一架船嚟啦。佢走咗啦，佢過嚟問下我到底去邊，跟住佢話 call 其他船過嚟接我喎，笑死！咁結果我企咗幾分鐘呢，就已經有3、4架船走過嚟問下我去邊㗎啦。咁我上咗呢一架呢，叫做 False Creek Ferry 嘅，咁同另外一架 Aqua Bus 呢，兩間都係私營渡輪嚟嘅，而分別就在於 Aqua Bus 呢有8個停泊點，可以環島睇晒成個 Granville Island 嘅外觀。佢呢架呢同我講係唔收 Compass 卡咯。咁第一架遇到嘅船呢，佢就同我講話佢哋係 family 同呢張卡。咁所以呢，我應該係想坐船嘅。咁但係呢一架反而係冇人添啊，非常好啊！成件事包船啊！而我上咗船之後呢，我買咗 return ticket 係9蚊嘅加紙。第一站嚟到對 Lobster Man 食佢嘅 signature lobster roll， 食落去個汁呢鹹鹹地咁，龍蝦肉嘅份量都算正常嘅，但係成為23.99啊！而佢隔離個鋪位呢，另至可以買游水海鮮嘅，咁但係我呢日呢，就見唔到有龍蝦啦。食到一半一睇，跟住發現係冇開到 cam。Granville Island 曾經係 Vancouver 嘅工業區，70年代開始轉型成為一個多功能嘅社區。島上呢就設有 public market、餐廳、劇院、紀念品店等等嘅，都有好多當地或者外地嘅藝術家會設立工作室喺呢一度啦，所以就會見到好多藝術品同埋手工藝品喺呢一邊。而島上面呢都有一間藝術設計大學，成個島都充滿住藝術氣息。而至今呢，仲保留住一座混凝土工廠同埋一座機械工廠嘅，象徵住過往嘅工業活動。跟住就嚟到 Kids Market 啦，門口有唔同嘅語言寫住無論你們來自哪裏，我們都很高興你們是我們的鄰居。咁入到嚟呢，就充滿住一顆童心㗎啦，啲裝修都好靚，裡面有機鋪啦、剪小朋友頭髮、賣小朋友用品之類嘅鋪頭嘅。而我淨係中意睇景睇裝修啊，所以我好快就行完啦。而出入口呢，都有一道矮啲嘅門呢，寫住 Kids Exit， 然後就嚟到 Public Market 啦。其實佢呢度呢，都同歐洲嗰啲 market 都好似㗎啦。咁我就對呢啲地方呢，求其立2眼就算㗎啦，多數。咁佢就集合咗當地嘅蔬果、水產、肉類、乳製品等等嘅農產品，仲有啲熟食、麵包、糕點、朱古力同埋一啲手工藝品之類嘅。而有2間鋪頭都好出名嘅，分別係賣冬甩同埋賣茶嘅，但係我就冇乜興趣，所以我就冇買到啦。然後就嚟到呢間阿拉摩啊，遊客必食嘅酥皮洲打芡湯啊！咁對於一個咁中意食濃味嘅人嚟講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淡啊，就唔係咁啱我口味啦。一行返出嚟就係碼頭海邊位啊！呢一度有好多海鷗同埋雀仔會過嚟搶嘢食嘅，佢哋一啲都唔怕人。而我個 feel 呢，就好似返去歐遊嗰陣咁，無憂無慮，好 chill，就咁就過咗一日啦。話咁快我又兜返嚟佢啱啱Public Market 嗰邊，佢呢度真係其實好細。我諗如果你唔係需要影相嘅話呢，3個鐘太多啦。
咁我自己就唔係特別好呢啲精品店啊、手工藝品啊之類嘅，因為我覺得你齋睇唔買呢，嗰種感覺好尷尬啊，有啲驚青，所以我都係拜拜。都係冇點樣入去啊！喺佢真係 window shopping 啊，真係喺佢個窗裏面睇。啱啱見到有間呢排晒隊入去嘅，我唔知點解佢咁旺啦，唔知點解佢咁出名啦。咁但係我就諗住入去睇下到底係咩一回事。咁我琴晚呢，其實係好想飲啤酒啦，但係原來呢一邊啲超市啊、便利店啊，都係好少會有啤酒出售嘅。至少我屋企附近嗰幾間呢，全部都冇啦。咁所以呢鋪癮呢，就琴晚解唔到。依家呢，就去會一會佢，睇下佢到底係咩一回事。我都好想知道佢裡面有啲乜嘢。咁加拿大呢邊呢就冇 OpenRice 嘅，咁所以呢又睇唔到佢裏面啲嘢食咩樣啦，又唔知道個 menu 有啲乜嘢啦，跟住又冇人俾星星啦，唯一可以睇到嘅嘢呢就係 Google 咯。咁 Google 裏面佢都有啲咩評價嘅，但係好少人俾啦。其實補充翻少少呢，都仲可以用翻旅客常用嘅 TripAdvisor 嘅。咁如果大家知道加拿大呢邊其實都係有 OpenRice 嘅話呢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嚟到 Granville Island 嘅重頭戲 Ocean Concrete 混凝土廠喺2014年9月為咗配合溫哥華藝術雙年展嘅開幕，經由一對雙胞胎巴西嘅藝術家 Os Jamil 設計之後，就變成呢一度嘅地標啦。而對面呢一間好似 Harry Potter 咁嘅掃把呢，全部都係用人手製造嘅。如果買一把擺屋企呢，個感覺好似翻咗去中世紀咁啊！嚟到 Granville Island Brewing 呢間釀酒廠品牌喺1984年成立，以手工製造發酵，完全使用天然原料，例如加拿大本地生產嘅大麥杯芽或者進口杯芽、歐洲進口嘅啤酒花，仲有天然酵母同埋純水。另外佢哋特別選用純楓糖或者蜂蜜以代替砂糖，不過因為採用自然發酵，生產週期就需要大約個半月嘅時間先會完成。由於我係即興嚟玩，做嘅 research 都唔多，原來仲可以參觀佢哋嘅釀酒廠，而我叫咗 full map，即係10杯5盎司唔同味道嘅啤酒。之後我出到嚟已經天黑啦，條街了無人煙，鋪頭又閂晒，我就搭船離開啦。片尾仲有啲 NG 鏡頭同埋花絮，唔好錯過啊！大家記得 CLS 同埋 subscribe 啦。下條片再見啦 ，ciao！ 一出到嚟地鐵站呢，我發現咗佢哋同我 say hi。嚟到呢個 Public Market 啊，其實佢都同歐洲嗰啲 market 好似㗎啦。但係，哇！死我呢隻狗！